琴日咧我就招呼咗一台菲律賓客人嘅，咁係三仔啦，個仔都係好大噶啦，個仔都係18、19歲噶啦，都有成年噶啦。咁然之後咧係一對夫婦嚟嘅，咁食咗4個餸，3個人食咗4個餸，加埋晒頭盤，所有嘅嘢係4個餸，咁都唔係好多嘅。咁但係因為我今日想分享嘅咧就係呢張台咧，佢係極度冇禮貌嘅，咁樣全程我去招呼咧，咁就問乜都唔答嘅，問乜都唔出聲嘅，非常之冇禮貌嘅一張台。跟住然之後佢走嘅時候咧，當然小費又冇俾噶啦。好多菲律賓人咧嚟食嘢咧，通常佢哋冇小費嘅，咁跟住咧係極度冇禮貌啊！食飽咗之後，佢哋嗰張台咧，其實佢哋3個都係成年噶啦。但係食咗之後咧，佢走嘅時候，我去抹台嘅時候咧，台啊、凳啊，全部周圍都係啲飯啊，真係好搞到好污糟，真係一睇落去仲係以為係細路食嘅台嚟嘅。咁啊，非常之冇禮貌。咁今日咧，我就係想講下嚟咗加拿大移民20幾年啦，咁樣我就想講下菲律賓人喺加拿大即係俾我嘅印象。咁我分享一下菲律賓人咧，可能喺全世界好多人嘅印象當中咧，菲律賓人係好勤力嘅。咁但係咧，因為我係申請過好多個菲律賓人外勞嚟呢度嚟我哋餐廳度做工嘅，咁所以我對菲律賓人咧就比較理解，知道佢哋嘅嘢，了解多啲嘅。咁其實我就請咗好多個菲律賓仔喺度做嘅。咁其實我覺得菲律賓人咧，佢哋係好有心機嘅。即使你請佢嘅時候咧，乜都應承你，乜都話肯做。當佢攞咗身份之後咧，佢係第一個即刻走人，唔俾任何時間你，唔俾 notice 你，即刻走。我唔知點解佢哋個民族咧咁有嗰種優越感啊！即係會覺得幫你打工就係好蝕底嘅。即係出邊個世界係一定係好好嘅，攞到身份咧，佢冇多謝你嘅，即刻走，佢唔俾時間你。咁樣喺我呢度做工，我印象當中咧，菲律賓人練精學懶，其實佢冇我哋中國人咁肯做嘢嘅。中國人咧就我感覺咧就係比較腳踏實地嘅，特別係我哋廣東人。咁樣。我哋申請咗咁多個菲律賓仔嚟呢，我係對唯一一個幫我哋送餐嘅菲律賓仔呢係最踏實嘅，同埋係老老實實肯捱肯做，其他嘅都係唔得嘅。所以呢，我就覺得喺加拿大呢度，你唔好以為菲律賓人佢哋係好勤力嘅，俾你個假象。如果佢哋一攞到身份啊，同埋呢等佢哋續咗期啊，攞咗呢個工簽之後呢，個練精學懶得好緊要，因為佢哋就會覺得，即係我做又係咁多，唔做又咁多，我工資就係咁噶啦。但其實對於我哋啲做餐館嘅老闆嚟講咧，咁我哋都係一啲小生意。如果我哋需要申請外勞嘅話咧，其實對於我哋做生意嘅小商戶嚟講咧，唔係一件咁好嘅事嘅，因為第一咧，你請外勞，你係一定。譬如我哋呢度亞省，而家最低工資係15蚊，但係如果你係外勞嘅話咧，你要同佢簽合同。咁如果佢政府批你2年嘅合同嘅話咧，佢而家咧有啲係1年，有啲係2年。咁樣佢嗰個合同寫住咧，你申請外勞咧，嗰個人工咧一定係高過你最低工資嘅。譬如你而家如果你想請本地勞工咧，你最低工資係15蚊，但係如果你係外勞嘅話，你起碼俾到18蚊、19蚊嘅，同埋你簽咗咧，佢係 full time 嘅，即係全職嘅。咁你每一個星期要俾佢40個鐘，咁一個星期40個鐘咧，4個星期咧就要160、170、180個鐘咧，你係梗嘅，係 guarantee 保證佢一定係有呢個鐘數俾佢嘅，因為你同佢簽咗啊嘛。咁所以如果你有冇生意係你嘅事，你一定要出糧俾佢嘅。咁但係如果你搶本地嘅勞工嘅話，本地嘅勞工咧，你多數係計鐘㗎嘛。咁如果你見生意唔係好忙啊，咁你可以即係俾少啲鐘人家都得嘅。所以咧，我咁多年嚟
嗰個經驗咧，我就反而而家咧，我唔會請外勞，因為承擔嗰個責任太大，同埋佢哋真係講真唔係識做咁多嘢嘅咋。佢哋個英文底子咧係比我哋中國人咧會好少少啦，即係你同樣教育水平嘅人咧，佢哋嗰個英文水平咧係好啲嘅。但係咧講到做工咧，都係我哋中國人咧勤快好多嘅。好多嘢咧，譬如炒鑊啦，佢根本就唔識噶啦，除非你請佢就係做一個做配菜啊、執馬啊，又或者係做炸爐嗰個位置嘅啫，即係搞下衞生啊咁樣最基本嘅嘢。但係因為我覺得咧，你請菲律賓人咧，佢哋其實咧就一返工就諗住收工啦，即係冇乜責任心嘅。我請咗咁多個我就知道啦。同埋咧，菲律賓人咧佢好得意嘅。我講返客人呢一邊咧，咁啊講完之後打工嘅人咧。咁跟住之後講客人啦，客人咧佢哋咧，如果即係我做咗20幾年嘅餐飲咧，如果凡係菲律賓人，即係女人，特別係女人，如果佢係嫁咗一個鬼佬嘅，咁佢一齊嚟食嘢嘅時候咧，佢個姿態好高嘅，佢覺得自己係變咗上等人咧。佢嚟到餐廳咧，你招呼佢咧好冇禮貌，同埋咧覺得自己個姿態好高，自己好似變咗上等人嘅，好挑剔嘅，即係好裝逼，好扮嘢。成個過程咧，佢係會令到你好唔舒服嘅，即係佢會覺得你係招呼佢嘅，你係低人一等嘅嗰種咁樣嘅態度嘅。我又唔知道點解佢哋會有咁樣嘅諗法，咁有呢種嘅優越感。其實嫁鬼佬係一定係好咩？我覺得呢度好多鬼佬其實佢哋都好窮啊，佢哋對嗰個財政嗰樣嘢咧唔係管理得咁好嘅。好多鬼佬喺呢度世世代代，佢可能連間屋都買唔起嘅。咁我唔知道菲律賓女人點解會覺得嫁咗個鬼佬就會覺得係自己係上等人呢？唔係好明啊！但係我好多朋友做餐飲嘅都係有同樣嗰種感覺嘅，就覺得菲律賓人即係好多女人咧都係有咁樣嘅諗法嘅。但係反而我覺得我哋中國人咧就比較踏實好多，同埋好多呢個菲律賓仔咧男仔咧，佢就好得意嘅。因為我哋以前咧係自助餐形式嘅，咁我哋呢個埠咧咁樣都有時都有好多啲菲律賓人嚟食嘢嘅。咁樣咧，佢見到一啲菲律賓人嚟咧，搏晒命，會冇幾多個人嘅咋，就嚟收檔噶啦，佢都會炸好多好嘢俾佢哋食嘅，搏晒命係咁出餐嘅，好奇怪嘅。但係你如果係一啲西人嘅，你餐期好忙嘅時候，佢出餐咧，你叫佢你要加嘢啊，整乜嘢啊？喺廚房度嗌到喉嚨都沙晒，佢都好似當聽你唔到咁樣，佢就專係同你鬥嘅。後尾嗰個人咧，我就俾咗 notice 佢啦，我就俾警告信佢，我話唔得啦，咁樣我話我唔要你啦，我話我唔同你續呢個 contract 啦，咁嗰個合同咧我就未完成咧，我就炒咗佢，因為你唔聽話嘅，同埋你個工作表現好奇怪嘅，一係有人請假唔返工咧，佢就喺廚房嗰度唱晒歌嘅。我都唔知你想點，係咪先攞景定贈慶咧？所以咧，我又唔係好中意呢啲咁樣嘅心態唔好嘅員工。所以有時我哋喺呢度生活咧，形形色色，特別係做餐飲，見盡好多唔同群體嘅人。咁菲律賓人俾我個感覺就係咁樣嘅，唔知大家有冇同樣嘅睇法咧？留言話俾我聽啦，評論區記得啊！咁下次咧，阿華就再拍一個視頻咧，分享下其他族裔嘅移民喺加拿大生活，俾阿華個印象又係點嘅。好啦，多謝晒。